Hello，大家好，係我係所長，我係外邊個廚房佬，係我哋又見係啦，面咯。係啦，今日講啲咩？美國又搞撚掂咯係咩？我以為你會講下雷總大手買入添，喎，咁唔好咁，億問，我以為買咗億股嘅開始，你證明咗佢係幾注重個股價啦。係唔係佢咁叻，好識得炒股票嘅，不過我哋 before 今日進入今日話題之前，容許係我講點樣美國搞撚掂先。好美國搞撚掂，你覺唔覺得個劇本咧？頭先同你講話係劇本有啲似有啲似啊，點似啊？似啲咩？誒美聯儲彈弓手。你唔覺咩？哦，呢樣嘢係發生過嘅之前，但係係以前係彈弓話減唔減啊嘛，係今次係話唔減，話唔減但係減啊嘛，突然間轉嘅喎，係，轉完之後唔知道會唔會再轉咧？唔係上年係未有侵侵。係上年年尾先開始有侵侵啊嘛，咁係嗰陣時咧都係美聯儲阿鮑叔係係鮑叔係話晒事啊，好嘅，揸晒旗係啦，咁啊突然間好似阿侵侵縮一縮，啊，鮑叔又突一突出嚟喎，而家又係啊，因為係你好奇怪噶嘛，你又冇數據，跟住你又要決定減唔減息，跟住有啲人突然間又話通脹我唔理啊，跟住有啲人咧就話我淨係要睇失業啊咁樣，係咁其實兩樣嘢即係佢都冇數據點知咧？係咯，即係呢個問題。睇唔到啊，但係我知政府都道，以停頓，我理解就係佢肯定知道一樣嘢咧，就係係誒，佢肯定知道啲錢點樣流啦。嗯如果佢講完，我哋要唔減息啦，係冇降息預期，咁即係啲人嘅資金成本預期會維持高位啦，即係係未來啦。咁你如果槓桿炒賣嘅話，你即係話俾你聽，你嘅利潤率下降啦，一切不變嘅情況之下，係咁啲錢咪走。即嗯係我覺得係咁。咁你走咗一個程度，發現咧，如果咁樣走落去，我真係唔減嘅話，可能係走得仲嚴重。係咁佢咪要調翻轉嚟講？我覺得嚇，係即係我自己諗係咁諗，所以係咯，佢突然間出咗個咩咩咩，唔知邊個話救場啊嘛，又話咩美聯儲咩好重要嘅人物啊嘛，係啊，跟住突然間又話資金流向嗰啲嘢，全部都要考慮啊，點點係點。咁即係話俾你聽，其實佢美國佬搞緊掂，即係其實佢有啲嘢顧慮咯，所以佢咪要搞掂咯。OK。嚇，咁我哋今日講咩話？今日我哋梗係講老王嘅中國劇本啦，係嘛？我哋今日喂 Google 好猛喎，近係啊，排勁三萬，個股價就嚟4萬億咯喎，係咯升咗十幾就我唔幾分鐘出嚟。我依家對嗰啲咩幾萬億都冇乜概念，啱咁因為而家啲股價咧，短線都係啲 momentum 推上去嘅。係咁但係 TPU 咧，即係係而家就話訓練個芝曼嚟，即係變相呢單新聞就真係搞掂咗老王噶咯，係勾咗佢皮喎，唔係本來呢樣嘢好低調嘅，係嘛？即係有啲人特別畫出嚟講咧話，哇原來芝曼尼即係講到好慶合合嗰個啦，即係排得榜首嗰個啦。佢話唔係佢排，即係其實啲模型排榜首咧，就唔係啲咩新聞嚟嘅，因為可能聽日有千萬排榜首咧。但係最大嘅新聞係，原來芝曼尼呢個 model 咧係全部用 TPU 去訓練出嚟嘅。係啦，咁呢個就大鑊啦。係我一開始我以為冇咗 CUDA，大家都做唔到嘢噶嘛。係原來唔係喎。嗱，所以我哋今日就講下，即係分析下 Google 呢個模式啦，跟住又講下另外嗰兩間個模式係點啦。而家 Google 主打係咩咧？主打 Apple 模式，全讚自然乜差。係啦，冇錯。但係你講咧，佢咧而家呢單消息咧，其實比較震撼嘅係咩咧？就係突然間佢話原來 ASIC 嘅芯片係可以用嚟做訓練嘅。係啊，冇錯。呢樣嘢係即係佢即係個增量信息啦。即係老王一路都係講 CUDA，我哋大家都知 CUDA 呢樣嘢係有用嘅。但係你對啲頂尖工程師嚟講，CUDA 呢樣嘢只不過 nice to have 啦，唔係必定 have 噶嘛。即係我哋上年嘅認知咧，就係ASIC 就推理 OK 嘅，係啦，但訓練就唔得嘅，係啦。咁啊，老王所以話訓練咧，你都係用翻我 GPU 啦。係啦，佢一路都咁講噶嘛。同埋啲咩頂尖工程師，佢又最 flexible 啊，最勁啊，又可以 scalable 啊，有啲有路幾廿種模式咁樣講噶嘛。係。但係佢咁樣一出嚟咧，即係話俾你聽，老王又講大話咯。你做咩俾人你咒人哋啊嘛？係嘛？俾人鬧啦！我即刻搞到。喂，咁係咪老王講大話咧？你覺得？係老王啊？我唔知啊，唔係可能係佢唔知得太多啦。即係可能喺老王角度睇，可能佢又唔識得阿劈柴哥，係咪叫劈柴哥？係啊，係咯，即係可能佢見到劈柴又覺得成啦，即係好似十熟九頭之前嘅1-2年啦，可能佢都冇得救噶啦，佢以為自己玩晒咁樣咧。係，咁佢好得意咁，春風得意噶嘛。係咯，咁可能佢識啲頂尖工程師同嗰啲，即係唔係同一群人啊嘛？可能唔係咁，所以咧，而家事實就證明咧，即係 ASIC 咧，其實可以用於訓練。係咁點解 ASIC 可以推理訓練？點解 Google 可以做得到咧？有冇諗過？
Google，因為佢啲頂尖工程師頂尖啲可能。因為咧，佢嘅芝曼尼係佢自己噶嘛，呢嚿嘢係行業頂尖啦。咁啊係。咁你諗下啦，一樣嘢，你既然你嘅芯片無論係推理好、訓練好，你都可以針對你嘅用途嚟去 tune 嘅，或者係將佢至到優化到一個最適合你嘅用途嘅嘢。係。咁如果你識嗰個，你知道個終端應用，我其實之前我都係講呢個觀點，你知道個終端應用係咩嘅話，你就可以睇住個終端應用去優化你嘅芯片啊嘛。當然芝曼尼都未算係終端應用啦，都算係中間應用啫。即係目前嚟睇啊，一半終端一半中間啦。啊，咁所以佢因為有呢嚿嘢，所以佢就可以優化翻嚿芯片咯。咁呢個優勢其實喺3間公司入邊咧，即係 Amazon 同埋Microsoft 入邊咧，佢係比較強嘅。因為另外嗰2間即係嗰個 model 咧，即係嗰個大模型咧，其實都比較弱嘅，或者佢哋兩個嘅用戶群體好啦，同埋真係終端嘅終端應用咧，嗰啲即係 Amazon 冇 to C 嘅，即係少啲 to C 啦，就係買嘢啫。Microsoft 都少啲 to C 啦，有嘅。係。咁但係真正有大用戶規模嘅係 Google 啊嘛。咁佢訓練咗個芝曼尼出嚟，佢知道啲人點樣用，咁佢咪可以優化塊芯片咯。呢個優勢咧，就恰就係老王嘅弱勢。因為老王塊嘢係好快啊。咁但係佢唔知道入邊啲嘢係點樣運作，或者唔知道嗰啲流量嘅 spread 啊，咁你變相佢咪冇辦法優化塊芯片咯。咁啊係，佢可以堆好多人去堆到好快，正如阿雷總做車咁咯，係即係可以做到265公里1小時，但係個 brake 就兩塊嘢咁夾，咁啊又好性能好好啊，咁但係你都唔知啲人點揸架車係咪先？你又唔知道條路多彎定多直路，你又唔知上橋定唔上橋，你乜都唔知，你就做架車話總之我好快。咁你扭力又唔好，咩都唔好咁樣，咁所以而且確咧係一個即係警號啦。我唔可以話而家老王又完全受到呢樣嘢嘅即係威脅啦，可以有少少威脅，但係正如我頭先同你講，而家 TPU ASIC 芯片去訓練 model 呢樣嘢只係技術上可行嘅。係技術上可行咩意思咧？即係話。佢冇同你講一樣好重要嘅，就係佢用咗幾多錢，用咗幾多塊，用咗幾耐，即係呢啲即係成本啦。佢冇同你講成本幾多，佢冇唔係好似 DeepSeek 咁同你講用咗幾百萬 A100就做咗出嚟啦。哦，唔係，但係嗱，雖然唔係你係謹慎嘅，但係對我嚟講咧，即係我覺得即係個路徑同礦機一樣啫嘛。CPU、GPU 跟住 ASIC 就係咁啦，係啊，結局完㗎啦。就係咁啦，唔係即係我意思係話，你意思即係話用得 ASIC 佢仲一定會平啲啦。係咁我唔係，我係謹慎嘅，同埋我證明我對阿老王嘅仇恨冇你咁高啦。而家唔係仇恨值低咗好多。唔係，同埋佢 TPU 咧，我記得佢結構複雜嘅，即係一塊嘢好多嘢唔知點樣堆出嚟。太過技術嘅細節又唔需要太過入去嘅，因為就算我哋睇晒嗰啲嘢。都唔會幫到你做投資決策，或者幫你分析嗰件事嘅本質。個本質就係話佢係冇講佢成本幾多錢啊嘛。冇錯。所以你作為一個外在嘅投資者，即係我哋講所有 Facebook，知道點解佢唔講啊？講出嚟嚇死你啊！有可能。咁個問題就係話，如果你覺得咁樣你可以搏一鋪去買 Google 嘅，咁咪搏一鋪。最緊要知道自己係搏一鋪。咁我覺得我理性咯，即係我好睇好 Google 做芯片，但係咧我唔係幾睇好 Google 嘅盈利能力嘅將來，係嘛？因為我哋喺度討論就係，即係對 Google 嚟講，其實以前點解佢唔係咁積極做 AI 咧？因為你 AI search 呢樣嘢係令到你廣告發揮空間少咗好多噶嘛。你而家有幾冇點樣用？你就嚟 delete 嗰個掣啊嘛，千萬多咯，其實係啊，我用先用千萬用 Cloud，即係用咩都用下啦，都唔會用 Google 咁滯。咁你即係個問題，其實我哋翻去理性講翻去就係 Google 而家個估值，即係當然好勁啦，可能再做一間 Nvidia 出嚟啊，係可以。咁當然佢可以再做一個 Nvidia 出嚟，跟住又發展唔到，即係生成式 AI 威脅 search 呢樣嘢，繼續維持喺半桶水嘅階段，咁佢間公司咪10萬億咯。係。咁但係如果 AI 係真係 progress 嘅，即係去到一個階段，就係話真係會影響到個終端應用嘅，即係將芝曼尼冚落去 search 入邊嘅。而家就算佢維持翻同一，即係我嘅諗法啦，就算佢維持翻同一個市場份額啊，佢都有機會
第一成本上升啦，你需要後面計數多咗錢啦。冇錯。第二就係話佢廣告位少咗啦，你點接啲廣告來啫？必然㗎啦。即係而家生成式 AI 係俾答案你啊嘛，唔係俾個菜單你啊嘛，大佬。唔係，我覺得中國嘅百度嗰個發展都可以預期到。係啦，Google 係點嘅？係啦，咁所以咧呢度係兩件事嚟嘅，即係話對佢嚟講而家比較好嘅階段咧，就係話市場對於 AI 嘅熱潮嘅持續啦。正如阿侵侵又簽咗份咩創世紀計劃啊嘛，AI 就變咗一個即係舉國嘅一個成個最重要嘅項目咁滯啦。咁佢呢個投資熱潮繼續，而佢可以喺 NVIDIA 搶到份額，但係 AI 嘅終端應用咧就尚未出現，咁係對佢最好嘅。因為你一出現咗，你就俾人計到數噶啦嘛。冇錯，係咪先？有 PE 啊，大鑊噶啦。係啦，即係呢句説話真有啲道理啊。有 PE 啊，大鑊。係啦，同埋有訂單咯，即係而家你睇下，好似話 Meta 又簽啊嘛，幾廿億啊嘛，但係我好懷疑係咪真嘅，攞嚟試下唔出奇。即係話我覺得個做法可能係咩咧？幾廿億嘅嘢可能送俾佢嘅。唔係有兩個消息啦，第一個就係 Meta 啦，第二個就係咩歐洲嘅咩國防部。歐洲國防部走去同你做白老鼠，我覺得我唔係好可信。唔知啊，我唔知係咪啦，可能係 Palantir 帶過去嘅咧，你點知？主權 AI 係啊，咁但係你去諗嘅時候，幾廿億其實唔係好多啊嘛，佢哋講緊成千億嘅 capex。咪咯，我諗呢啲嘢咧就係咩啊？叫咩啊？聯俄制華咯，咪幾十億我睇到，個銀碼細啲喎，即係有啲睇唔起佢。聯俄制中啊，即係話咧，即係聯合啦。雖然啊 Meta 同埋 Google 都係叫做敵人啦，廣告都係大家搶鬥食餅嘅啫。咁啊係。咁佢哋本身有競爭關係噶嘛。咁所以你話佢點解要咁？如果真係用嘅話，點解用 Google 咧？無非就係壓價老王啫嘛。因為佢自己塊芯片都係廢廢地噶嘛，而家。係。我 Meta 嗰個好似停咗㗎啦，我已經唔記得咗啦，已經冇做㗎，好過 Microsoft 嘅。咁所以咧，你而家你諗下，其實喺Facebook 啦，即係 Meta 喺朱西嘅手上面，佢冇牌打㗎喎，佢要追人哋嘅人工智能，咁佢嘅成本係爆得最勁，係咪？即係你諗下，咁佢原件冇辦法轉嫁出去咯，係啦，逼住俾錢老王去買皮褸。自己冇衫着都要俾佢買。咁阿老王串都係呢樣嘢嘅啫。係啦，咁所以而家咪就係，就算我幾憎你都好啦，印度佬，咁我咪幫你買咯。係咪？即係我諗呢個就係佢一個。我諗佢遲啲，佢甚至乎要用埋Amazon 嗰個，佢唔會淨係用 Google 嗰個咯。我覺得兩邊都用㗎啦。即係梗係啦，我梗係八國聯軍係咁聯埋一齊嘅啊。係咁就係啊，你唔減價減價，仆街。係啦，你唔減價用其他咁樣。係咯，唔減價 AWS。再唔係用翻 Google 所以咧，其實 Google 咧喺而家呢個世代入邊咧，佢係有優勢嘅。第一就係佢芝曼尼係一個頂尖嘅模型啦，對比其他雲計算公司，佢個模型係頂尖嘅。咁呢個第一啦。第二就係佢嘅 TPU 啦，即係佢嘅即係個芯片層面佢都有佈局啦。而且佢已經講出嚟話，佢已經可以用於訓練同埋推理啦，即係。咁即係佢塊嘢都 OK 啦。咁佢有一定，雖然雲計算佢嗰個市場份額唔大，但係佢有晒基本嘅嘢啦。咁所以佢係一個唯一一間三樣嘢都相當表現，即係叫做得非常之唔錯嘅一間個 AI player 啦，即係佢係一個玩家係咁啦。咁但係我見你聽到呢個，哇！佢做 GPU 好勁啊，跟住你話你好勁啊。我見你諗你都係咁嘅佈局啊。不過咧，我係想講咁樣咧係好勁，咁但係唔代表係唯一嘅。點解會咁講咧？就係因為咧，其實你要諗下，而家模型將來嘅模型大模型上面個芝曼尼嗰 part 咧，係會點樣發展咧？按你偶像嘅蔡崇信講咧，以後咧啲專才咧就會分開一個一個嘅，醫生就係醫生，會計師就會計師，工程師就工程師。冇錯冇錯。定係會有一個即係通才咧，即係好似 Elon Musk 咁嘅咧，上通天文下通地理，吟詩作對乜叉都得嘅咧。咁如果你諗下，如果係分開咁多個嘅時候，咁就會有個問題啦。你嘅 TPU 或者你塊 GPU 或者用 Amazon 嚟講嘅 Trainium， 佢係咪要支持多唔同嘅 model 多啲咧？咁即係呢啲可能係即係 beyond 咗一啲好即係比較深啲啦。咁但係我哋要思考呢啲問題。咁如果係嘅話，咁佢係咪又要做多塊 general 啲嘅 ASIC 出嚟咧？定係點咧？咁呢樣嘢係有啲不確定。但係我覺得都冇乜所謂嘅。咁如果你做嗰個芯片嘅成本越嚟越平嘅前提之下，即係設計啦，同埋揼一批出嚟，
咁佢都可以每一樣特定咁做都得嘅。係，不過要時間啊嘛，你啲芯片又要流片，又要試，又要畫圖，一嘢搞幾年㗎嘛。咁所以咧就有即係 Amazon 嗰種模式咧，又唔係唔得㗎喎。即係佢有一塊 Trainium 咧，咁佢就話，即係佢就支持好多所有最多嘅所有嘢咧，都喺晒佢上面㗎啦。仲有咩 Bedrock 啊，即係嗰啲叫中間件咧，俾你裝住啲 model 去做嘢嗰啲啦。咁當然呢啲全部人都有佈局啦。咁佢塊 Trainium 就支持晒咁多，就變相就好似唔係好似 TPU 咁，淨係支持 G 萬嚟先。咁當然 TPU 可以用喺其他地方啦。咁但係而家就係話 Trainium 就冇用喺其他地方咁多，淨係得個 Anthropic。唔係，我覺得頭先即係我哋喺開會，頭先開會討論到 Amazon 有一個優勢啦。即係依家好多人唔係幾睇好 AWS 啦。但係其實佢個角色係有個優勢，佢定位好咯。係啦，就係咩意思咧？即係都係阿所長講嘅。佢話 Amazon 個地位比較中立，即係佢自己又冇做啲咩大模型嗰啲啦。咁佢有做，佢有，但係低調，係低調啦。咁但係變咗嚟講咧，對於佢可能即係依家世界好複雜㗎嘛。因為你諗下，佢就算有做大模型，佢都冇走去做個終端應用啊嘛。冇錯，佢冇前面嗰一紮嘢。可能例如我當 OpenAI 啦，我都想用 Google 咁樣啦。但係我會擔心佢會立咗啲料啊嘛。即係依家大家有嗰個競爭關係，立咗呢啲料啊，或者係偷睇你個模型啊。但係佢用 AWS 咧就好安心啦，因為佢哋立啦，中立啊嘛。即係好似以前咧就話以前有個講法嘅，就係話譬如你舉例啲光纖咧，你喺度行嘅時候咧，佢哋都講叫 carrier neutral 啊。即係呢個係一個 term 嚟喺學入邊。啱。即係正如譬如話係 Smart 通嘅話咧，佢唔想用 PCW 嗰啲線。舉例係咁樣。係啊。因為佢係有營運㗎嘛，你有咩要用我啲線？你突然間高峰幫我限流咁點算啊？咁我點用啊？台最慘係你又知道我啲客係邊啲人。係啦，即係類似呢咁嘅嘢係有啲擔心㗎啦。咁呢樣嘢就係話，既然 Google 咁積極、咁具野心去發展終端應用，因為我頭先講就係話芝麻你呢啲大模型都係中層啫嘛。咁你中層好啦，你用你嗰個冇問題。用完你嗰個，但係 Google 嘅佈局佢有埋下一層㗎嘛。即係 search 啊，重新做個 search 啊，做個視頻啊，做個成啊，甚至乎仲有埋 Office 啊嗰啲嘢啦，即係佢有晒呢啲嘢噶嘛。咁你諗下嗰啲咩 Workday 啊、ServiceNow 啊，就甚至乎 Salesforce 啊呢啲公司，我用你嘅時候，咁我用你啲嘢去 run 晒所有嘢，其他孭晒嘅時候，你突然間做一個出嚟，咁我點算？即係以前嗰啲舊式嘅 SaaS 公司咧，係啦，咁你咪會俾人哋夾死咯。但係 AWS 咧，佢由頭到尾，即係由始至終咧，佢都係做咗 infrastructure 啫。佢都係做咗 PaaS 同埋 IaaS 啫，佢係冇做到 SaaS 嘅。咁啊係嘛？啱。即係唔係即係等於可能阿里都會有咁嘅問題咯。係一樣咯。即係阿里自己咧，佢應該都冇做 to C 嘅，都 to B 嘅。即係冇做嗰啲企業應用啊。其實 Amazon 係冇嘅，即係佢冇 Office 啦，佢又冇 Salesforce 嗰啲 CRM 啦，又冇 ERP 啦。佢一路以嚟個定位都係咁，所以佢定得好清楚，啲人就好放心去用佢啲嘢。冇錯。咁就唔會話，喂，你潛在會唔會競爭㗎？突然間你見到我 run 得好，流量大，你偷咗嚿嘢又抄咗嚟做，咁點算啊？不過中國有樣嘢唔同，因為中國都冇呢個 SaaS 嘅。但係佢會有好多公司喺度㗎嘛。唔係咁阿里巴巴咪唔等你啦，佢自己做咯。佢自己做咯。所以你就話，所以嗱。Google 有 Google 嘅優勢，佢就係而家有現成好多用戶啦。咁佢有大模型層，有一個頂尖嘅模型啦。有一塊即係已經可以威脅到老王 NVIDIA 嘅芯片啦。再加埋一個相當好嘅雲計算基礎啦。咁 Amazon 咧，佢咧就係話佢定位好清晰嘅，我一定係全力支持一啲其他人喺我上面搞好多嘢。咁佢亦都有塊相當唔錯嘅芯片啦。嗰塊芯片而家話用嚟 train 專屬大模型就難啲，因為佢冇。你話有冇人用嚟 train？有嘅 Anthropic 都係投資叫佢氹佢俾錢啦，唔該你用啦咁樣，所以佢係比較差嘅。咁佢有最好嘅infrastructure 啦，即係嗰個 AWS 嘅市場佔有最高啦。中間層嗰啲嘢，佢啲 software 都做得幾好嘅，即係好 technical 嘅嗰啲嘢。咁呢個就係 Amazon 嘅優勢咯。我覺得中立就係佢嘅優勢咯。即係你唔好俾人哋感覺到做下會威脅到佢。所以你諗翻轉頭，其實OpenAI 佢情願應該係會同AWS 合作，都未必想同 Google 做，絕對係啦，係咪啊？係咯，我係 Sam，係咪？你諗下，你諗下，你話做印尼菜，一個話做爪哇菜，一個做唔知邊度嘅菜，突然間同你講話租個廚房俾我，
你話好喎，跟住你生意好，生意唔好咁點算啊？我唔高啦，咁你點算？係啱，係咪先一樣嘅道理啫嘛？咁所以就係話，即係唔好咁絕對咯。我哋睇啲嘢，即係商業每一間公司嘅定位咧，都有佢嘅原因嘅。係不過咧，呢樣嘢係真係好微妙嚇，即係你觀察呢樣嘢係幾好嘅，即係係嘛？即係佢唔係話，即係如果你我哋成日好容易諗一樣嘢就係呢間性能最好就係佢一定係啦，跟住佢就100%贏硬啦。因為商業唔係咁簡單，係即係真。同埋佢就算贏，你競爭有好多個維度，有價格啦，有安全性啦，有舒服啦，有個 sales 靚唔靚女啦，有好多個維度去競爭，唔可以淨係用一個維度去睇咯。同埋如果係一個維度就得，我哋啲散戶普通即係我哋分析嘅時候，好容易就會代入一個情況，就會覺得嗰間勁啊，嗰間應該就100%都係佢啊，因為我哋投資就要壟斷咁樣，都啱嘅。即係但係我覺得係你要平心靜氣去睇咯。所以你話去到唔係 Windows，Microsoft 啦，Microsoft 咧個情況比較嚴。第三間係啦，即係 Microsoft 咧就比Nvidia 啦，就同 Meta 差唔多，即係切賓州以買 GPU，佢九成嘅來源都係嚟自即係俾人哋揸住啦，因為佢自己嘅芯片能力係更加差啦，係即係亦都冇大模型啦，係跟住Windows 即係佢個Azure 個生態咧其實 OK 嘅，但係佢更多係以前嗰啲舊客戶咧由傳統轉翻，即係由本地轉上去雲，咁佢呢個客戶基礎係好大噶嘛，咁客戶基礎大咁佢轉上嚟咪一路都有啲 cloud 嘅 service 喺度咯，咁就係因為咁樣佢可以帶動佢咁多生意，咁但係即係佢嘅弱點都幾明顯嘅，一路以嚟都話佢產品又麻麻地啦，但係而家好咗好多嘅，係，咁但係研發能力基本上係冇啦，雖然錢就使咗唔少。係，即係你諗下，其實冇喎嗱，但係印度佬有度叻，即係呢個阿 Satya 有度叻，佢就知道自己嘅弱點，而用咗一個最啱佢嘅策略。所以我哋私下傾嘅時候，我就成日都話，一間公司佢點解Google 會行全站自然咧？當然佢有好耐嘅佈局啦，但係最重要嘅就係話，佢要利用到佢前面嘅優勢，即係你要鬥前面綜合嘅優勢先啊鬥，你淨係攞個大模型鬥，大班人同你鬥，你鬥唔贏嘅。係嚇，咁但係你諗下喺Microsoft 嘅情況咧，就係話其實佢乜嘢都弱，係佢就話嗱，我冇乜嘢多，我就係用戶多。唔係一都表露無遺，即係你好似大模型就用 OpenAI，係啦，硬件就直接批俾網，係佢一堆應用，係上面一堆用戶，佢就睇到 AI 呢個機會，咁佢最好嘅做法咪揾人合作咯。係啦，咁呢個係佢因為你嘅自身嘅優勢，你去選擇呢個策略啊嘛，啱唔啱？即係正如 AWS，如果佢係真係標埋晒啲即係 to C 嘅應用啦，咁佢真係標咗，譬如話標個 search 出嚟，咁一定有啲公司唔用佢啊。譬如標個 CRM 出嚟，都一定 Salesforce 唔用佢嘅。咁啊係，咁你趕客咯，咁啊係，係咪？咁你 Salesforce 未必會走去用Azure 嘅喎，因為 Azure 無論點都好，佢係因為佢入邊自己有 CRM 噶嘛，係咪？咁喂，你睇住我嗰嚿嚟打，咁我點算啊？係咪？或者得閒幫我生下水喉啊，或者限流啊，咁你都夠大鑊啦。我哋唔夠 TPU 用啦，我用先。係啦，即係有啲咁嘅情況。係啦，你等下先。咁所以，但係翻返轉頭就係話 ，Microsoft 佢揀咗佢自己最好嘅策略，就係自身能力有限，但係擁有豐富嘅資源。最好嘅模式就係揾人去合作。咁啊係咪？如果你自己好叻，但係你冇乜資源，咁你揾錢得啦，啲嘢自己做。係，同埋可能佢啲客咧，即係諗住，求其啦，你唔係太貴嘅，咪繼續落去咯。咁啊唔好咁講，即係唔好講到佢咁絕對地差。講到嗰啲客好傻咁樣，我覺得唔好講到佢絕對地差。即係我只係覺得係相對嚟講佢係咁樣，即係你3間全球頂尖嘅公司，你比較完之後，你發現佢哋咁樣，就係其實都有原因嘅。係，所以基本上咧。Microsoft 咧就應該係要馬住老王噶啦，係咪馬住 OpenAI 就好難講啦，因為 OpenAI 而家有個濕滑的山路，即係佢係真係即係叫咩啊？野獸難馴，即係完全搞唔掂佢，即係佢即係好大貪啊佢。係咁，你會搞到 Microsoft 個成個策略係好有不確定性。係佢都有個不確定性㗎啦，係兜兜轉轉就因為但係你又諗下，如果 Microsoft 佢唔綁定 OpenAI 嘅而家，係咁佢逼住就要收購一間大模型公司咧，用幾千億嘅喎，係咁佢又值唔值得做咧？咁啊，仲大鑊係啦，所以即係佢當初揀咗 OpenAI 有辣有唔辣啦。你而家話以前即係3-2年前你就話全世界第一間全世界領先啫，係而家
唔係啦啩？而家你可以話即係嗰間就話我喺嗰度領先，嗰間就話我嗰度領先。咁啊係喎，即係其實追得好貼。即係你如果翻去2年前，係啊，好似一間做晒係 OpenAI，但係而家1-2年之後咧，哇！成個格局真係唔同晒。係啊，即係個個都跑咗出嚟。咁所以呢一單嘢咧，即係你睇下 Microsoft 呢單嘢咧，其實你話投咗落去 OpenAI 其實未必算係非常成功。即係對大約變數就係養咗個5億嘅咯。即係我覺得係咁咯。你又公變又公鬥又成之類好多呢啲嘢噶嘛，好難搞啊！咁你變相你諗下，其實佢而家仲要騎住老王。即係仲要靠老王俾芯片佢，兩隻猛虎野獸。係啦，咁佢又唔使支平啦。咁如果嗱舉例，如果 TPU 真係可以照做規模化啲攞去其他地方，即係可以用喺某一類型嘅應用入邊，或者係 Trainium 真係可以用到某一類型嘅應用入邊，即係嗰啲訓練入邊，咁。Microsoft 冇得玩嘅喎，佢冇芯片嘅喎，佢唯有買住 AMD 嘅喎，即係你諗下嗰件事咯，或者佢要諗辦法，但係我覺得啊，印度佬咧就應該係會想辦法令到老王減價，咁可能出去最神秘嗰隻牌，知唔知係咩啊？我諗唔到啊，Bill Gates 又嚟喂，減價咁樣，不過都唔係嘅，即係對微軟嚟講咧，佢都有好大功能嘅，即係佢同你合作。就可以幫你營造到一個幾好嘅資本市場嘅價格。咁如果佢真係同你講話，我都係唔同你玩啊，可能佢真係跌到黐線。你話 Nvidia 啊？邊間高都好咯。唔係我自己覺得其實 Microsoft 仲有啲隱憂添嘅，係，因為你其實 Office 啊嗰啲嘢咧，其實我都用少咗好多。係喎，都唔使用啊都。係咪一方面啦，即係係咯，咁同埋第二樣嘢就係話。佢本身唔係太先進，當然佢有 GPT 擺入去啦。係喎，即係點解我哋用 Office 咧？我哋係想即係整合一啲嘅文件啦。係咁但係你依家都唔需要，因為你直接可能問千文咁樣叫佢幫，或者嗰個咩靈光啦。係你直接叫佢，你幫我整一個報告咁樣，因為佢都整埋出嚟。因為佢連 PPT 都整埋出嚟咯，係喎，即係係咯，真係。佢嘅發展就係話，你即係要我為嗰個格式俾錢啫。係啊，咪PDF 咯。咁你唔好又咁噶嘛？如果你要俾錢嘅話，咁咪整埋個新嘅格式出嚟咯，都唔使用。咁所以佢嘅，所以我講呢樣嘢係咩咧？係話生成式 AI 呢樣嘢咧，係有機會全面革新你處理文件嗰個形式啊！絕對，即係你唔，我覺得會，你唔會係喺一個打開個 Excel 去做表或者係啊，你唔使整表啦，你唔係唔使整，係你第一句你就唔會走去打開個 Excel。跟住就喺度畫圖啊、畫線啦，跟住咁，你就會同充2000問，又或者同其他大部分人講，我而家要畫個圖，統計我今個月今年初至今咁多嘅銷售額，嗰啲數字就係咁樣嘅。你幫我排列整個表出嚟，跟住又畫3個 chart。係啊，咁你個入口就由 Office 變咗做生成式 AI 啦。係喎。咁如果呢一下變嘅話，咁你呢啲咪叫範式轉變咯？係喎。咁佢咪會冇晒流量咯？而佢嘅生成式 AI 嘅能力又唔夠。即係芯片又冇競爭力，諗下好似阿里巴巴就係做緊啲咁嘅嘢，佢梗係要做呢啲嘢啦，因為所以點解佢話要做 AI to C 咧？咁當然 to C 有好多方式啦，可以 search 啦，可以玩啦，即係佢冇完全定義晒。咁但係對我嚟講，即係我做嘢咧，一個普通人嚟講，就係話我而家要做一啲嘢，做一啲複雜嘅運算。你而家複雜運算即係複雜啲嗰啲可以交俾 AI 自己運啦。咁但係你話我真係要做個 presentation。你而家基本上你個入口你唔係打開份嘢，跟住揀下邊個背景啊嘛？你講句説話屌下佢都仲得啦。我唔要白色啊，仆街咁樣，你要黑色啊。係啊，佢話對不起主人，立即幫你安排。係啊，你諗下呢個入口嘅轉變，就會令到其實 Office 嗰堆嘢係有啲生存危機咯。係喎，佢仲有啲㗎。你譬如都幾大。我舉個例子，你仲有啲啊。而家就話你啲電腦仲要基於 Windows 啊嗰啲嘢啫。係啊。你再諗深一層 Windows 幫你做嗰啲咩？真係唔需要喎。即係你諗深一層有啲咩喺度啊？冇啊嘛。即係唔需要。但係而家微軟同埋Copilot 啦，佢嘅整合就限於多個掣幫你睇嗰啲嘢分析下，就係咁樣。佢同嗰個應用嘅整合咧，其實個能力即係仲未到咯，起碼即係唔算好強。只可以咁講，即係反而其他新出嘅嘢好似仲強，係啊，仲方便。因為你譬如我啊，我而家要我畫圖啊，我都會試下用，雖然我好少畫嘅，即係我都會用生成式 AI 幫我做啦。係冇錯，即係如果生成式 AI 入邊嘅數字理解能力係強啲啊，
我都會叫佢幫我 update 個 Excel 表啦，因為我會做啲 projection 啊，將啲數字擺晒入去啊。佢如果理解到啊，咁我同佢講得啦，我拿住份，即係譬如話最新嗰份，唔該你幫我睇住，入晒啦業績，你幫我根據呢份嘢 update 佢做到80%已經得啦。真係喎。係咯，咁呢樣嘢咪就係一啲叫所謂嘅範式轉變咯。我哋要睇到呢啲咁嘅機會咯。咁但係你而家話邊個跑出，邊個會贏，我又覺得太早咯，因為佢 accuracy 唔夠，始終都係爭少少。即係你做到半桶水，人哋就唔想俾錢㗎啦。係，咁當然你話譬如我哋而家做嘢，我唔知你啦，即係我要做啲比較即係睇啲業績啊嗰啲嘢咧。係，咁我都係會自己睇㗎嘛。但係睇完佢幫我總結或者幫我安排啊，點樣抽啲內容出嚟，點樣寫一啲嘢啊，咁佢嘅做就即係的而且確係好好嘅。咁但係你話呢個佢個 process 入邊佢嘅含量咪50-60%咯。咁你為呢一 part 嘢，你願意俾幾多錢？哇，百幾200蚊一個月啊，可能都滯啊。唔係，但係百幾200蚊一個月，可能我哋要坐低慢慢篤下計數機，夠唔夠佢每年要燒1萬億啊？咁啊係，你要諗清楚呢樣嘢。你計佢投入，因為收咗一個月百幾200蚊，冇乜用㗎啦。世界10億人用啦，好唔好啊？一個月有幾錢啊？一個月1000億咁樣。一年唔計成本啊，得1萬億㗎係嘛？就好大鑊㗎啦，係咪？即係你唔好諗得多傷心啊！唔係，如果你靠單個 Apps 扣咩百幾200蚊，你就大鑊㗎啦都。咁但係個方向你諗到嘅係咁咯。譬如你話以後啲咩 Salesforce 啊嗰啲嘢咧，即係以前都係好 manual，我入落去你同佢講啲咩啊，以後佢幫你爬晒所有傾過嘅嘢啊，advice 嘅策略啊，應該點樣啊，幾時 follow up 最好啊，即係呢啲嘢就真係會有啲 value 喺度嘅咯。係。咁但係呢啲嘢講到尾，即係話呢個技術能力啫，技術能力要加埋產品能力，佢先可以產生一個共同嘅一個影響。即係你有技術咁又點啫？你做唔到一個好嘅產品出嚟。即係講到尾點樣去商業化嘅咯？係啦，即係你個產品要落到地，啲人要正常識用先得㗎。係你做一嚿嘢好複雜，撳30個掣都開唔到嘅，咁你好難用啊嘛！你幾叻都冇用㗎嗰嚿嘢。啱。係啦，即係基本上我係咁睇咯。咁所以我哋今日咧就梳理咗成個，即係你都已經為3間公司排咗名啦，大概都。咁啊係啊，即係我唔係嘅，即係我覺得Google 都有佢嘅好處嘅。係。不過即係我再講一句就係話 Google 而家炒到冚冚聲啦，咁有好多人話：喂，所以你咁早買咗佢咧，你睇唔識睇啊？咩 Google 啊 Google 咁你睇唔到佢潛在價值。其實我覺得唔係嘅。頭先嗰啲嘢咧，我都叫做可以睇到，但係你一樣唔可以忽略嘅嘢就係話，佢嘅 search 呢樣嘢係第一個受威脅嘅，係啊，一個入口，即係呢樣嘢係第一個受威脅嘅。你唔可以唔睇佢受威脅嗰嚿，淨係睇佢新做嗰啲，跟住炒咗上去就話啊，佢嘅潛力喺呢度。因為你都諗到咯，我哋啲咁愛人，我哋都少咗50% 嘅 search 啦，用少咗。係，咪咯？我覺得唔止50%，90%。係啊，即係我諗80%都有，起碼。打開個 search，我係開住電腦，我而家個 search 都唔係 Google，係 Bing。係啊，即係你除咗打開個電腦個 browser 去要彈出嚟之外，佢有乜嘢係咁咧？或者你係想揾某啲嘢個網站，你打落去，除咗咁之後，你有咩咧？係咪？如果你話喂，你想揾景點啊，你揾，即係就算你而家話揾食譜啊，我而家我話我夜晚好鬼唔知食乜嘢啊，煮咗7餐飯啊，我就話喂，唔該你推薦個3餸1湯嘅菜單俾我，要有魚有肉有菜。係，咁你都係揾生成式 AI 啊？係絕對會添。咁你唔會無端端撳翻去 Google 有個廣告彈出嚟？係啦，啱啦，冇錯啦，係咪？所以就係話，就算阿芝麻嚟壟斷翻佢自己現有嘅市場，佢都要好攝高枕頭，慢慢諗下。啲廣告點樣攝入去先可以賺翻咁多錢咯？係嘛？唔係，所以我知好似1-2年前我哋喺度討論啦，嗰陣時我就覺得我哋會用少咗 Google Search，唔中意睇 Google Search 入邊嘅廣告，因為AI 新死啲人工智能 AI 做嘅結果仲好啦，更加精準啊嘛。但係咧，我哋如果用電商平台咧，我哋又會想睇到啲廣告。咁你買嘢唔同嘅。所以個成個商業模式咧就會有啲轉變咯。唔係，所以我會覺得可能喺電商平台嘅廣告投入咧，可能依家係越嚟越大嘅會。因為直接啊嘛。係啦，冇錯啦。咁 Amazon 都係啦，佢個廣告係咁增長啦都。係，因為好多原因嘅，咁佢係因為啲人喺嗰度叫有 purchase。係，冇錯。咁其實點解我一路以嚟咧，我買咗2間公司，即係咁多個巨頭入邊，我最先買2間公司，一間係 Meta，一間係 Google。咁點解我買呢2間公司咧？就係因為咧，佢哋個模式係廣告，個廣告商業模式有一個最大嘅唔好處，佢賺好多錢係真嘅。但係一個最大嘅唔好處咧，就係佢同嘅用戶嘅行為咧係分開嘅。係，即係話我明明喺度
睇電視，你硬生生插個廣告入嚟，咁我睇到好興奮嘅時候，咪想打爛個 mon 咯。冇錯。咁你跟住你話我為咗你賺錢去插越多廣告落去，係啦，你嘅用戶體驗越嚟越差。譬如你 Google。佢都係屈你去訂 subscription 嘅啫，係即係你揾啲廣告由以前嘅5秒可以 skip 變咗10秒唔可以 skip， 變咗30秒可以 skip， 30秒係咯，咁你想玩到點啊？玩到我唔睇咯，唯有係咪？係唔會啊？你都係睇嘅，你碌下抖音咯，OK，碌下 view 咯，碌下 post 咯，即係你係會令到個行為有改變噶嘛？咁如果改變咗之後，佢又唔揾到咁多錢咧？即係佢呢個咁嘅廣告模式，本質上同用戶嘅體驗係相矛盾。咁呢個第一啦，第二就係廣告一個叫做不負責任模式，我成日講，即係佢唔需要對結果負責任噶嘛，佢淨係啲人投咗錢入去，亦都唔知有冇效。譬如我哋咁，即係我哋做呢啲嘢啦，我譬如我落廣告，我去 Facebook 話我廣告，希望啲人訂閱我 Patreon，究竟係訂閱我 Patreon嘅係因為我寫一啲好叻嘅嘢啊，定係睇咗嗰個廣告咧？可能你生得靚仔咁樣，係啊，一定係呢樣，呢個固然啦。咁所以你就話，即係所以廣告界有個名言就係，你知道你嘅廣告費有50%係浪費，但係你唔知俾一半。係，即係而家咧喺呢個數字營銷嘅年代就係話，你知道你啲廣告你全部嘢可以 measure，但係其實效果都係差唔多。係，因為佢冇最終帶嚟為你增加銷售啊，咁增加所有嘢。你同電商就唔同啦。即係你話譬如話 Amazon 好，阿里好，你電商平台上面嘅廣告係直接同你買嘅嘢係有關係嘅。係啊，冇錯。即係呢樣嘢係好緊要噶嘛。或者你推介一啲嘢啦，唔好話廣告，你一俾廣告錢，我咪推介一啲嘢俾你咯。就係咁嘅意思啊嘛。咁所以我就覺得嗰啲所謂嘅插入廣告咧，就其實係一個唔適合嘅地方度出現嘅商業模式咯。咁所以我又覺得呢個模式嘅天花板咧，係會相對比電商啊係會低啲嘅，但係而家唔係咁啊，而家唔係啊，我即係講我認為啦，即係呢個係本質。咁我今日睇一本書啦，成日睇啦，又令我反思呢啲嘢喎。咁我就諗啦，我話你成日睇到個，即係我開始諗一樣嘢就係話，我成日都講啲叫做咩，講個終局出嚟，但係由 A 點到個終點，你中間有好耐嘅時間㗎嘛，冇錯，所以你嘅行為就係，就算你睇到嗰樣嘢嘅終點係咁樣，如果你已經開始咗即係投入去嘅，咁其實你應該係要睇耐啲咯。我自己會有啲咁嘅諗法，即係反思下自己做嘅嘢啦。咁我哋對上一次預期 Jesus 會成為主流，好似都係1年幾之前，一兩年前。佢一做 training 一做TPU 做好多年㗎啦嘛，但係開始都係諗住研發階段啫。係。咁但係佢後尾慢慢成型啦嘛，開始用啦嘛。你睇到啦，而家即係其實 Amazon 係快啲嘅，不過佢嘅使用個規模冇咁大，即係個 use case 冇咁亮麗嘅。咁啊係嚇，咁但係嗰陣時個 market 即係所以話 market 入邊有好多聲音咧，其實未必啱。好多人都話 CUDA 係超級勁嘅護城河，成班人喺度話，所長唔識嘅 CUDA 係無敵嘅，係咪？咁我成日都諗起，因為反思護城河呢樣嘢咧，我諗護城河呢樣嘢攞嚟做乜咧？好多人話有喺度，你防守無敵。但我調翻轉頭諗咧，我覺得護城河嘅出現咧，就係用嚟俾人打破。咪喺而家呢個年代係咯，喺巴菲特嗰個年代未必係嘅。係巴菲特嗰時咧，即係船不堅炮不利，你有條護城河喺度咧，咁就真係過唔到去嘅。唔係，即係巴菲特嘅年代咧，淨係得啲陸軍咯。係，但係嚟到呢個年代有空軍，仲有無人機啊。係啊，咁你咁護城河有鬼用咩？係啊，即係所以就係話而家年代唔同咗啊。係我哋知道不變嘅嘢就係話，如果你嘅行業利潤太過暴利嘅，你就一定會俾人哋攻入嗰個行業入邊。絕對會啦。係啦，咁呢個係一樣啦。咁以前唔會噶嘛，以前有監管又好，又咩都好啦。咁你可以壟斷一啲嘢噶嘛。係。而家係越嚟越少呢啲機會。咁所以喺個角度去睇嘅時候，就係話我哋要睇嗰啲公司嘅所謂嘅創新研發能力啊。嗰啲咁嘅嘢，尤其你做所謂嘅成長型投資或者科技投資啦，你更加係知嗰啲嘢啦。你喺科技投資入邊，你去揾護城河，其實有啲悖論喺度嘅。你明我意思？我都同意。你明我意思啊嘛？我都同意。即係你話 search 好多search 係一個好好嘅商業模式，佢好深厚嘅護城河，因為90幾%市場佔有率。係。咁呢個唔係叫套邏輯咩？佢99%市場佔有率，所以佢有護城河。咁啱喎，你99%嘅市場佔有率，而家有啲技術上伸咗出嚟，人哋咪瞄住你嚟打咯。
係咁即係點咧？唔係咁係啊？生成式人工智能對於嗰啲傳統 search 嚟講，即係等於空軍咯，就係。係啊，即係會唔同晒啦，空軍啦。咁當然遊戲都係嘅，即係所以騰訊咧都係要擔心下，即係你話用生成式 AI 去融入去遊戲點樣用咧？係如果佢用得唔好嘅話，喂，佢隨時即係王者榮耀啊嗰啲全部冇晒嘅喎。係，即係你要擔心呢樣嘢係真係要擔心嘅喎，因為佢係可以能人所不能啊嘛。以前做 game 可能畫要畫得靚過你，模式要好過你。玩個方式又要好玩。我會諗到有一樣嘢，即係我有一次我諗到樣嘢更加恐怖係，嗱，好似嗰啲西洋棋啦，咁啊依家就發現咗咧，原來人工智能捉西洋棋咧係一定勁過人嘅，咁啊從而令到有一批人咧再冇興趣捉棋啦。係，咁如果有一日人工智能即係玩王者榮耀就係5個打5個啦，如果對面嗰5個都係人工智能，你人打唔贏佢嘅。係，咁啲遊戲仲要玩完啦，玩完噶咯。玩完嘅話，咁人都有好多時間噶嘛，咁你又模式玩其他嘢咯，你個模式會變啦。係啦，冇錯啦。遊戲嘅模式會變咗，即係可能嗰啲競技遊戲嘅終局就係人工智能比人強。係啦，都唔係嘅，咁咪再設計嗰啲遊戲咯。即係你可能係一個浸淫式，你冇得人工 AI 啦啩？係，即係你可以真係實時傾偈啊！即係好似 VR 嘅嘢啊，嗰個時候咪可能會真係普及到咯。即係而家你仲未有一個好明顯嘅分別啊嘛，或者你玩嗰啲遊戲，你仲有啲嗰啲叫咩啊？有刺激感啊嘛。係，你玩到唔好玩啦，咁你就要玩另外一啲嘢㗎啦。會㗎，係咪？絕對會。所以你話生成式 AI 呢個技術咧非常之勁嘅。咁但係勁咧，離去真係商業化咧，都仲有啲距離嘅。我哋有好多想像空間，但係我成日都講，你千祈唔好為想像空間而定一個價錢。冇錯，你好容易為人哋埋單，為人哋嘅夢想埋單。絕對會啦。係啊，你講到自己好勁啊，你覺得好勁啊，所以呢間嘢10萬億啊，你用9萬億去買，你為咗1萬億嘅，即係你話用一萬億都勉強可以叫講下。即係依家 Google 咁，我都同意好勁嚇，但係我梗係唔會買啦。係，同埋你係 expect 唔到嘅，係啊，expect 唔到你預期唔到嘅，有乜理由你預期到佢出咗嚟之後，你可以預期到嘅，咁但係你係咪預期個股價會咁樣變咧？唔係，我會預期到可能 ASIC 會越嚟越重要，嚇，但係我預期唔到邊個可以運用到 ASIC 用得咁好，係啊，係咪啊？即係應該咁樣。而家主要 player 都係得2個啫，係咯，而家暫時啊，係咯，嚇。咁你計埋當中國嗰邊咁阿里巴巴或者但係佢都冇話到俾你聽佢個效益有幾好啊嘛。即係我成日都覺得 Google 講出嚟係因為佢而家個 Larry Page 落翻去一線度做 AI 嘅，即係做 AI 嘅產品經理管理法啦，係啦，冇錯。佢定期要輸出呢啲嘢俾人哋聽，我哋嘅 progress 係乜嘢？阿 Pat 哥係一個比較內斂嘅人，唔中意講呢啲噶嘛。係 Pat 哥唔講噶嘛，就係中意做嘅啫嘛。唔係咁，佢都出嚟做咗訪問㗎啦。最終我哋都會爆炸。係啊，咁係要咁講噶嘛。係啦，佢話我哋啊，唔知有冇包括佢自己其實。佢唔係話啲咩光纖嗰時，佢嗰時話賣咩啊？嗰時2000年平到唔使錢咁樣咯。因為人輸好多錢啊嘛。我唔知佢係咪暗指緊 GPU 啊，其實。因為有好多人買咗 GPU， 跟住就之後就冇用啦。跟住啲價錢即係用去訓練嘅價錢就平咗好多啦。跟住就可以做好多嘢出嚟。呢個事實嚟嘅喎，即係好似你挖礦啲礦機咧，你去到某個地步咧變廢鐵嘅喎。係一樣嘢。唔係，但係你廢鐵前你都要平啊！如果你好貴嘅話，你做唔到。即係我成日都話點解我對呢個 AI 嘅發展咁有警惕咧？係警惕嘅原因，即係其實有原因嘅，即係好多有底層嘅原因。底層原因就係你幾時見過創業由零開始去做嘅嘢？喂，你而家乜即係後面都未見到，你已經講幾千億嘅投資喎。係，即係呢啲咩事打仗都未使咁多錢咯。係，即係你諗下係咪？你幾時聽過？你以前聽我哋耳熟能詳嗰啲咁嘅創業股仔，咩 Tesla 又好，Amazon 有 Google 有好多都係車房爆出嚟噶嘛。車房咩？即係 limited resource，其實係一樣嘢出嚟，其實係，即係慢慢行噶嘛。係啊，我從來冇聽過話一個落勁貴嘅資本去開始嘅公司有好嘅結果，好發煉鋼咯。好發現咁咩嚟㗎？大陸啊，大約，但係嗰陣時都賴晒嘢啦，嗰個年代賴晒嘢。即係佢哋只係會覺得，喂，而家既然有一樣嘢，係，我覺得係有好多係國家嘅一啲，即係美國啦，雖然佢唔係共產主義啦，佢唔係即係唔係專政啦，唔係可以有咩15規劃啦，但係我都覺得佢哋知道科技必須要領先。
所以就舉國之力去搞呢樣嘢咯。冇錯，搞完呢樣嘢出嚟，如果真係俾佢哋萬一有5%嘅機會博到，咁佢都夠你煩啦，係咪？咁冇所謂嘅。咁對中國嚟講，咪中國個好處就係佢唔使做第一啊嘛，佢貼到你喺同一層級就搞掂啦。係，同埋我覺得佢揀咗個發展路向係啱啲嘅，即係你又練算力，我又練電力，你電多咗，你永遠有用噶嘛。係啊，同埋佢啲係可再生能源。係咯，咩太陽能板，咪太陽能板又平啊，咪咯，仲平過不鏽鋼板。我都係相信最後啦，我都係相信咧蔡崇信嗰個講法，以後即係正常嘅做法係應該生成式 AI 你做某一範嘢，譬如寫曲，你個 AI 喺嗰度突破咗，做好咗，跟住將寫曲呢個嘢商業化，賺咗錢之後咧，跟住就去擴展算力，跟住就將嗰嚿嘢再應用喺其他，即呢個係比較正常。啱啊！我哋細個以前見過所讀嘅所謂嘅咩創業故事，全部都係咁噶嘛。係啊！但係而家你聽出嚟嘅故事咧，就好似話Steve Jobs 咧一開始做咧就唔係淨係做電腦啊，就做一個系列嘅 iPhone，跟住加一個系列嘅 iPad，加一個系列嘅 MacBook，即係就唔理佢賣唔賣得，我做咗先。行路你都未行得好嘅，係啦，跟住唔使理銷量嘅，就設計啲 M1 芯片先。係咯 ，M 芯片設計完之後咧，跟住冚埋之後咧，有㗎啦，得㗎啦。跟住就同你講話，我一定買得。啱啊，即係有啲講得好咁樣咯。唔係，我都係因為我蔡崇信嘅人講嘢係正常啦，即係所以我先對阿里巴巴信心大啲，即係貼地正常啲咯。係啊，即係冇咁多水分啊嘛。點解話唔中意阿老王咧？我係就係因為佢講嘢好多水分啊嘛。即係譬如我可以講話嗰個 depreciation 嗰度咧，我可以講下我點諗嘅。即係係喎，即係咩大空頭話。其實兩個都有道理嘅，但係咧，我覺得正確嘅講法咧，就應該係話嗰塊GPU 賺唔到錢，佢可以攤6年嘅。佢話賺唔到錢係嗰6年可以賺唔到錢嘅，但係喺會計準則之下咧，係有個叫減值測試。但係減值測試咧，佢唔係對一塊一塊 GPU 嘅。咁呢度就有文章可以做啦，即係話你點樣歸類 GPU 咧？你係 A100歸一類啊，H100歸一類啊，冇錯。跟住 GB100、200、300歸一類啊，定係 GPU 歸一類咧？咁如果你係 GPU 歸一類嘅話，咁你就算有啲 obsolete，其他嘅有用，咁咪得咯。咁佢只要有啲，即係佢嘅 useful life 係話，只要有啲唔需要全部，係只要有啲，佢用到6年，咁就得噶咯喎。你明我意思啊？即係因為好 tricky 嘅。即係阿老王講一個事實就係話，我就算我有100萬塊，A100，我攞2塊出嚟，就將佢用6年，我就擺喺度，我就唔知我嚟做咩，做加減乘除。咁就嗰2塊就證明咗 A100係可以用到6年啦，即係證明咗成個 GPU 可以用到6年啦。咁但係你用到6年唔代表你有效益噶嘛？係咪？咁你就會有一個情況啦，就係話咁係咪要減值啊？咁你減值你就要睇清楚佢係究竟係一個 pool of GPU 啊，定係一塊一塊啊？咁正常以我啊，如果我係要避免啲減值啊嗰啲嘢咧，我去做 CFO 嘅話，我一定係一個 pool 呢個成個 pool 嚟。咁你成個 pool 入去，咁係啊 AI 好有未來。你睇下我以前買嗰啲，而家仲用緊啦，雖然唔係全部，或者係全部都係個使用率得10%，咁佢都係用緊啦。嗱，佢都係插咗喺度用緊啦。唔係嗱，如果會計學點樣講咧，其實我唔係點理嘅。我就講我係一個玩過礦機嘅過來人。以一部全新嘅礦機去計咧，即係你覺得一部礦機可以用咗幾耐咧？咪理論上嘅話，佢唔壞，你用10年20年都得嘅喎，可能。係啊。咁但係我會唔會計佢？我咁合理去諗，我會唔會話啊呢嚿嘢咧20年之後，即係當佢用咗20年啦，即係基建可以運作20年啦。我會唔會話20年之後先歸零？其實事實上就係好似礦機嚟講咧，佢可能1年後就歸零，真實價值。點解咧？即係可能幣市大跌啦，即係咁你一樣啫嘛。AI 算力你可能唔知1年之後突然間發現都唔係咁，即係有啲或者有塊更加熱歸零啦，係啦歸零啦。咁所以個 tricky 位咩就喺呢度。係啊，就喺呢度啦。你塊嘢係可以用咁耐啊，但係你冇效益係另外一回事。所以大空頭咧，佢傻嘅，佢應該揾一個咧挖礦嘅人礦機分享會，揾啲咩嗰啲咩礦難嗰啲咧。因為其實我諗成個行業佢應該有啲默契嘅呢啲嘢，佢咁樣講出嚟去插落去咧，其實係我覺得唔係幾明智嘅，同埋佢又唔係好強個 case。唔係我覺得佢唔應該攞嗰啲咩會計嚟講嘅，但係老王就要回應佢喎。係啊，講下又幾無聊。係啊，我會問翻老王咯。你嗰時 GPU
Ethereum 你自己都你自己都5、6年啦，可能哋咪問翻佢嗱，本來咧你 GPU 咧畫 Ethereum ETH 可能咧你畫到2、3年都賺到錢嘅，但係當 ETH 畫轉算法，我哋唔再玩挖礦，你啲 GPU 仲值幾多錢？唔係佢問翻老王，個問題就係咁啦。我想講個 point 可能大家都唔會知道嗰啲會計嗰啲諗法。個問題就係話你最終個經濟效益有幾多？同埋你係對應緊單塊嘅片啦，定係對嗰一堆嘅算力咧，係唔同嘅喎。即係你單塊片可以唔用得，但係只要你成堆片一齊去掘，咁插喺同一紮槽入邊，咁嗰紮嘢產生到效益咪得咯。即係佢係咁嘅意思咧。即係你可能入邊真係有一堆嘢廢咗咯。係啊，會㗎。唔係嗱，但係唯一有一樣嘢咧，就係咩情況？即係例如可能美國嚟講啦，其實佢電價我唔知佢將來點啦。佢而家電價不斷貴緊㗎嘛。其實對於喺美國嘅算力咧係好不利，越嚟越冇效益咯。咁佢哋嘅價值係越嚟越低咯。唔係咁，你而家證明唔到啊嘛。係啦，但係對中國嚟講好難講㗎喎。可能佢再做落去咧，即係可以玩到電免費咧，即係講笑咁講。嗱，而家可能8仙嘅，佢再鋪多啲太陽能。你真係唔相信呢個美國夢啫？美國都可以嘅。唔係啊，我係講緊係你可以睇㗎。唔係你嗰部礦機喺邊個位咧？可能個價錢分別好大㗎。嗱，可以講得遠咗，其實唔係嘅。即係我當同一部礦機喺香港，你用香港一電啦。香港啲電貴啲啊嘛，香港電太貴啦，咁令到你部礦機我送俾你都冇人要，咁啊值0蚊，或者你就攞晒去冰島啦，或者。但係咧，如果翻喺大陸去新疆，哇，原來用大陸電曬住咁樣，用大陸電咧去挖到錢㗎喎，咁嗰部礦機咪值錢咯？你明唔明咩意思啊？喺礦機呢部礦機喺大陸值1000蚊，喺香港係負值嘅，會有咁嘅分別咯，會。呢樣嘢會計學忽略咗。唔係佢有個咁嘅諗法嘅，佢嘅諗法咪就係你啲嘢產唔產生咗效益咯。佢唔係用折舊去反映，佢用一個方式叫減值去做。但係減值係有一種好 tricky 嘅嘢，佢就將新疆同香港擺埋一齊，同你講話我點樣去睇減值，所以就話俾你聽，因為我新疆有效益，所以香港呢塊咧就唔需要減值，就係咁。哇！咁我突然間明咧，點解達人喺前期咧，佢咁願意用日價去買 GPU 翻嚟？因為個 GPU 嚟咗大陸係值錢啲嘅。因為你電費平咗啊嘛。即係佢條數加埋計咯。係喎，哇！突然間發現一啲嘢。係啊，係咁，不如OK，我哋今日就講到呢度啦。最後你有咩問題？我冇問題。你問我開心啲。冇問題。你阿里巴巴業績點睇啊？業績點睇啊？平常心咯，多數都升嘅。你唔好抄我啲台詞啦。冇，我覺得冇喎，即係睇佢點表演嘅啫。我覺得係啊，我都覺得係啊，即係佢嗱條數一定係唔係咁好睇嘅，即係話可能外賣使多錢啦。坊間話360億左右啊嘛，差唔多啦。可能400億都唔出奇添。唔係，但係如果佢係咪真係慳翻啲廣告費咧？有冇計呢度？係咯，記住係啦，佢打電話會都話其實咧，你睇落好似用咗錢其實我哋慳咗錢嘅，慳咗廣告費跌咗20%。以前我哋廣告費咧就用400億。係啦，因為做咗外賣咧，我哋慳200億，係啦，就諗咦係喎，雖然佢用咗400億去外賣，減200億，其實用咗200億。係啊，咁仲發展嗰個閃購有幾萬億嘅市場，係啦，即係我諗佢哋嘅最緊要睇下馬老師有冇睇過份稿啦，睇下小吳嗰份稿咧。話風一轉話嗱，呢度我哋唔好再講啦，我哋講 AI 嗰邊。係啦，唔即係大家都明嘅，但係佢而家嗰個即係嗰個價格戰已經打完啦。即係大家守住大家嘅嘢，京東退守品質就立咗少少騎手，咁而家美團就全國公社保又立咗啲騎手，我諗佢美團係有啲壓力嘅，咁呢個壓力係餓了麼，即係阿里都有壓力㗎嘛，係冇錯，全部人都有壓力㗎啦。不過阿里嘅壓力係有一個好大嘅電商幫佢稀釋啊嘛，佢意思就係咁，或者就係話佢嘅廣告以前廣告投入就係我係叫你話買乜乜去上淘寶呢啲廣告，以前嘅效益唔夠高，係。咁如果你用咗幾百億，你就咁睇呢幾百億好似好黐線。係，但係如果你用呢幾百億擺落去俾東東去用，你就覺得佢黐線嘅。佢就係黐線，因為佢攤唔到嚿成本啊嘛，佢攤唔開嚿成本啊嘛。係啊，但係你擺落阿里巴巴度用，阿里巴巴攤得開嚿成本咧，我覺得只要佢證明到呢一點咧，佢就一定係即係股價爆升。唔係，我可以好合理咁講嗱，如果佢唔係呢一鑊叫做佔咗美團便宜啦，唔好講打贏佢啦。你覺得佢之後去宣傳嗰啲咩千問啊，會唔會咁成功？一定唔會。
佢而家已經喺個鎂光燈下面。係啦，即係無論資本市場或者邊個，係啦，即係你用阿馬老師眼光就係。係咯，呢500億值得。係咯，即係唔係即係你原來假設佢去打美團輸咗啦，咁你會唔會用千蚊啦？可能啲人就會中國人民就會覺得，屌佢美團都唔夠打，去整出嚟一粒沙。我諗佢未必係咁嘅，即係話首先佢唔會唔夠打嘅。你任何點樣界開佢咧，你喺東東永都贏嘅。唔係有輸過咩？唔係，我覺得可能佢係實力係夠打，但係啲人點樣諗又未必咁諗㗎嘛。即係等於可以喺幾年前。唔係你東東係我哋有偏見啫，啲人真係覺得好勁嘅喎。七仙小泉冇咩？咪加咗美團咯，一句搞掂啦。係咯，京東外賣在哪裏？唔係咁咪明佢個京東，即係佢個京東閃購係冇流量咯。係啊，白做咯，所以咪係啊。咁佢咪做一樣嘢就係證明佢個主站都冇流量咯。你七仙小廚去美團，美團係咪幫你帶翻個主站嘅流量出嚟？帶唔到啊嘛。唔係，不過佢話佢做嗰個京東外賣咧，都為佢主站嗰個咩日活啊乜鬼嘢。咁梗係啦，你喺入邊送奶茶，因為喺入邊撳咯，喺入邊送奶茶啊嘛。其實啲人係唔想撳京東。但係因為京東個1蚊奶茶喺京東入邊，係啦，被逼撳張京東。咁我相信阿里巴巴條數仲靚啲添，係仲誇張啲添，甚至乎雙十一嘅時候可能更加好。係，又睇下佢今晚點樣。雙十一應該 OK 嘅。係，所以我自己覺得就係話，電商只要穩穩定定，跟住講下啲用戶增長嘅故事。同佢話俾人聽，你嘅效益提高咗，雖然係虧損，但係你效益提高咗，你認為幾時會點，大概係點啊？即係未來發展會係點啊？都最終都係收支平衡啊！呢啲咁講完之後，我覺得就 OK 啦。喂，但係我覺得電商嘅業務咧，好多人唔睇好啦。但係我覺得正係喺新程式 AI 年代咧，我覺得電商業務更加顯得出去穩定性。即係你無論你點樣去想像個範式點轉移都好咧，AI search 個廣告可能會變，好多嘢都會變。但係你覺得電商唔係？我覺得個本質係咩咧？即係其實蔡崇信都有講，我自己認為啊，人要買嘢係強需求嚟嘅，冇錯。但係人要買嘢去睇廣告唔係必然嘅需求。即係所以廣告呢樣嘢未必需要噶嘛。但係我哋去到電商度，你會想多啲廣告咯。即係等於你去咗超級市場，你會希望有阿姨話試下啲帶子啊，又香又甜，你會開心㗎喎。係啦，即係你喺嗰個場景，你想使錢，係啦，你已經有呢樣嘢嗰個 intent 喺度咧。你會覺得即係就兩樣嘢，即係你睇 YouTube 有人推銷你，你心諗你有邊個廣告你唔係 skip 嘅？有咩？係啦，冇錯，零，你根本就唔想睇。有，除非嗰個我係唔記得撳，或者你係行咗去做乜？但係如果你行咗呢個夜市，好多嗰啲食肆攤，你就好希望有人講話好大條香腸啊，好大條香腸翻嚟買咁，你都好開心㗎。係，但係如果好大條香腸，你聽到 YouTube 突然間聽緊啲歌，突然間話好大條香腸，廚房佬排大香腸，10蚊3條，你出3條嘅，咁靠叉，係咪啊？唔係，從呢一點去講咧，就係電商係好有優勢呢度。所以其實有機會咧，即係所謂嘅廣告模式啦，可能會變化咯，即係變咗向電商變。係啊，即係所有嘅流量平台，即係流量平台，即係你娛樂嘅平台，你係用嚟工作平台都好啦，即係 search 嗰啲，可能都會向購物嗰邊遷移啦。如果係 work 嘅話，你諗下短視頻都證明咗呢一點啦。係，就證明話俾你聽，如果你短視頻入邊你再插廣告嘅話，其實係完全冇效益噶嘛。係，因為插唔到嘛，咁所以先會變咗一啲我哋覺得好奇怪嘅直播帶貨模式出嚟。本質直播帶貨。未就係行，即係購物，即係你本質一個娛樂你嘅人，用另外一個身份再同你去做推銷員咁賣嘢俾你，咁嘅模式先 work 咯。係咯，即係可能你賣，即係講緊小米汽車，跟住順便推銷嗰啲賽車 game 咁樣啫。係類似咁嘅嘢咯，係或者講緊賽車 game，跟住賣小米汽車。今日你睇下雷總今日會唔會購啦？2億啦，2億啊！我諗係啦。有機會去睇股價咯，我覺得係，因為佢好奇怪。我琴日先睇完小米份數，佢係咧9月回購幾廿萬股，10月咧個價跌到40幾蚊嘅時候回購咗10幾億，即係回咗幾百萬股啦。跟住咧30幾蚊佢又唔回購嘅喎，跟住去到即係跌到好低30-40蚊嘅時候，佢又突然間回購幾日喎，跟住再跌落去又唔回購，出雷種咯，絕招咯。喂，所以係咯，所以佢哋嗰個做法係有啲投機性嘅。佢哋係要維穩咯，我感覺。唔係，但係都好似你話齋啦，雷總係幾識炒股票，我覺得係，即係唔係佢都幾捕捉到嗰個反彈嘅先機，同埋佢有好多手段咯。
即係你睇下自己出嚟增持都出埋啦，即係1億又唔係好多錢。係啊，唔係我覺得佢叻嘅地方就係咁，其實有用好少資源，係啊，就做到幾跟住你升翻5%喎。係咯，嗰度唔知幾多億啦。佢自己有20%噶嘛。係啊，係咯，犀利嘅。所以你話本質上咧，阿雷總係資本家嚟嘅，賣車係興趣嚟嘅。呢個讚美嚟嘅，呢個賣車係興趣嚟嘅。係啦，而家喺個網入邊俾人攻擊，佢咪唔賣車咯？係咪買股票咯？係啦，有賣股票，唔係賣裝住車嘅股票咯。係因為你諗下啦，佢話要投入全部精力去做車啊嘛。其實而家嘅輿論其實對佢唔係幾冇乜利嘅都係絕對冇利，同埋國家嗰個發展方向同佢做嘅嘢係有啲背離嘅。係就咁你咁背離之後，你慢慢地自從即係如果綠化帶去得多嘅話，就入咗國家嘅眼簾。你會出事噶嘛？踩爛晒啲草地。係啊，跟住以後送手機就變咗送華為噶啦嘛，或者送 Oppo 噶啦嘛，買送小米噶啦嘛，啱唔啱啊？以後就係開座談會第一排冇佢份，同東東一齊去食麵啦。我都好期待下一次座談會第一排邊個？唔係應該係黃傳福啊嗰啲人咯。即係阿馬職工應該可以嘅，雙馬都可以嘅。係，即係包括阿美團啦，解決好多問題噶嘛，係咪？好啦，咁我今日講到呢度先。拜拜。